有人話假期同朋友係人生中最美好嘅兩件事。4位 Mirrors 喺工作中享受假期，多比利歐巴仲會帶大家去雲首爾唔同地方，包括潮流地標、近郊點、歷史文化景點，盡情吃喝玩樂。落機嘅第一站就係單身即地獄嘅天堂島，呢度係東北亞地區首個綜合度假村，各種豪華設施應有盡有。韓國之旅就由呢度華麗啟動。哇！單身即地獄一隻啊！呢個係第一、第二季去天堂島嗰間房。我認得呢個泳池啊！咁貴一間房10幾萬，十幾萬一晚㗎。我哋可唔可以咧，又好似扮翻個男女嘉賓講翻一樣嘅，即係講佢哋一樣嘅對白，我哋扮翻我哋啲神情，我覺得都幾好笑呢個。期待4位喺度享受奢華級假期。안녕하세요. 빈大家好，我叫 Anson Lo。我最大嘅魅力係咩都中意玩，浮潛定晒板都 OK。我對 K-beauty 好有心得，同我一齊去旅行，越晒就會越煩。身邊所有人都話我又高大，又靚仔，又有錢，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好嘅旅遊咯。好 ，hello。坐，你好。Hi, hello. Oh, hi, hello. Korean, Japanese, Hong Kong。啊，香港人大家都係。你邊區？九龍。九龍。你邊區啊？中環。有錢好啊。係。坐先去。坐。清楚你啦。會唔會唔舒服啊？你好似有啲唔舒服。有錢照顧人。こんにちは。Japanese。日本人です。語言不通嘅交唔掂。香港廣東話少少。識廣東話。點解就因為同機啊？我 first class 啊，我見到你 D 就 D 係啊，你啱啱 serve 我哋嘅衫有少少名。歡迎嚟到價值超過10萬蚊港幣一晚，連 Jenny、Rose、GD 都住過嘅泳池別墅。呢度仲係著名戀中單身即地獄嘅天堂房。Oh my god，10幾萬！すごい。機會認識其他女做好準備。你識唔識游水嘅？唔識啊！你識啊？不如你教我而家。小心。我覺得 Eden 真係幾可愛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喺佢面前表露出我真係有啲中意佢咯。等下先。冇咁熱啦，被佢嘅嚟到旅行一齊去韓國，你想同我去邊啊？最想拍洗臉咩？哦，唔係啊，我韓國咧，其實我好中意揸車嘅，我好中意速度同激情。好快啊！有病！我全程眯埋眼，冇擘大眼。呢個好黐線，癲！上次我話我係同佢一齊嗌啊，好爽啊 insane 啊！好鬼快喎！你話快啲！點解前面唔喐嘅？快啲啦！但係我好中意行慢鏡多啲咯，即係我覺得嚟旅行係應該要浸下浴啊，睇下日落啊，敷下 mask 啊，放鬆下為主。哦，嚟到春村喎，梗係要浸下芬蘭浴啦。兩位王子跌落人間小髮村啊，畫出一段浪漫故事啊！同你一齊唔係好耐，但係已經有啲唔捨得。同我喺埋一齊，喺邊個都係點講到啦？好舒服啊！你介紹我瞓覺。二嘅時候點啊？OK，有咩好介紹？你哋會覺得你哋今晚會做咩？瞓覺，即係過去4個住依家。四個人住呢間。唔得啦，黐線！我呢個打我嘅，唔人之實，錯。今日就唔帶領兩位超越時空睇過，你純粹嚟食嘢啦，係咪先？
甜品咯。不如我哋玩個 game 啦，睇下邊個3、2、1。食嘢先。然之後我除咗士多啤梨，仲有啲咩好食嘅咧？最貴嘅，好耐冇掃街啦。你係冇佢咁細心啊？其他歐巴咪都好似佢有 sweet 㗎。係人生第一次望住個男人，即係全程同佢講嘢都望住佢樣，好 nice 啊，同我哋合膊頭啊！ 선생님은 올해 2025년。忍住，最擔心係我聽嘅呢句。仲增進咗感情。而家就請你哋離開呢度，唔使擔心，離開天堂房，你哋會最重要。你哋唔係甜品先得唔得？呢間歐式古典風嘅餐廳，其實主打高級精緻嘅韓式料理。今次享用嘅迎春套餐，一共有7道用時令食材入讚嘅菜式，每道都好似藝術品一樣。請問，好實喎！佢上面嗰個係咪墨魚啊？好甜喎，然後同個暖暖地嘅粥好配，好特別。但係你又食到一粒粒嘅喎。係啊，犀利咁。哦 ，Beef Wellington，我好中意食呢個。呢個應該呢個好食啦，應該。牛都幾腍嘅，係士多啤梨。各位旅友都飲飽超豪華汗蒸幕。呢度結合歐式風情同韓式傳統汗蒸幕元素。喺汗蒸幕區，你可以體驗唔同種類、唔同溫度嘅桑拿房。認唔認得呢個水？睇睇好玩呢！難得嚟到天堂級嘅汗蒸幕，嚟緊其中一位隊友會留守63度以上嘅高溫成一系列嘅挑戰100。我唔得啦！我哋邊個女友要留守喺呢個咁高溫嘅房間咧？你嘅命運就交俾我哋多士啤梨決定啦！多士啤梨咧入邊咧寫咗4位嘅人名嘅。哦，呢個係嗰個。哦，明白。哇，好細個嘅童年回憶啊！多士啤梨，我哋揀邊個字啊？嗱，不如我哋每人講一個字啦，邊度猜啦？多士啤梨，我哋包剪揼。4、41、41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咁啱啊，大佬！入去啦，伊頓！請64位。快啲啦！咩俾你揀呢個人陪你入去啊 No！ 好熱啊！黐線64度癲嘅喎，入去啦，拜拜。哇！喂！花姐，你哋坐喺度啊？我企喺度，揸住。係。佢唔係好辛苦啫 ，OK 啦。好，3位準備出發。誒，第一個呢度啊？輕鬆啦呢度。 27度係涼過酒店嘅暖氣。第一關羊角帽100頂，我哋準備咗100條毛巾俾大家接100頂羊角帽。哇，好難嘅喎100條喺入邊仲開心，苦力嚟嘅，即係嗰啲工廠女工。但係講真，其實女裝應該都唔會真係喺入邊咁。你真係咁樣靜靜地睇我哋接咧啲觀眾。多啦 KK， 你感動我哋一齊接啦！識唔識接啊？我睇張圖得。睇緊佢點樣接。我喺度本踢緊，我仲未接受到，我哋真係要接100。驚！其實我哋真係辛苦啲，我哋都仲我哋講咗好耐。哦，最後接咗到依家我哋幾耐啊？大概係嘛？3個字。其實今日邊個話天堂啊？佢呢個天堂島唔係應該即係按摩啊，嗰啲 full mask 啊，按摩環節佢喺邊啊？根本就冇啊！今日敷咗一塊吸收10分鐘。啊耶！我哋請你啊！我以後唔會再用毛巾。女總，我哋對你唔住，你喺入邊如果17分鐘。我哋觀察女裝做下咩嘢先啦。點解開門咧？開門啦！嚇真係㗎！哎呀，我哋怪錯佢啊！長安你好嘛？喂，你做咩？都話㗎啦，氣咗！哇，入嚟咁84度，哇，佢都唔喺度。哎呀！好嘢！
先好攰。其實我哋做咩真係要接100條咧？係咯，我哋真係接住100條。唔得啦，佢唔得啦，你真係唔得啦，你開門啦！出嚟啦，出嚟啦！你摸下佢，你摸下佢，好過咩？快啲，不如完成埋最後一關。好，一齊完成，做咩一齊完成啊？翻到馬先去啦！喂，呢度應該好涼啊，頭先經理話得，你喺度玩佢先啦。好 ，Let's go！ 哇，呢間房好靚喎！呢度哇，幾靚喎！呢間房幾靚，OK 仲有心情欣賞。呢度係100次深蹲，你哋合力做100次深蹲，可以一齊做。得喎，要做一齊做。搞100次。中意呢個 Angle， 你一齊做啊！我驚熟字都做唔到啊！大啲，深啲，有，深啊，10、11，繼續，12，13，俾我你定嘅，打4關，5關，6關，鋸翻啲啦，鋸翻啲啦，鋸翻啲啦！恭喜你哋成功挑戰呢關，可以去拯救女將愛。我出去得啦，我唔係好想拯救佢，但係我想出去。好啦，拜拜，走啦！起身啊！我諗直接可以埋佢。我而家公佈最後一關，致敬女將安。係啊，真係點啊？真係點啊？我唱佢啲歌啊！呢度100隻雞蛋，入邊咧有99隻係熟嘅，1隻係生，1隻係生嘅。我嗰時一下就揾到啦。呢個係 Mirror 入邊嘅熊仔個名場面啊！上次有咩技巧？我覺得呢個係喎，定咯，成啲肥咯。我覺得呢個係喎，係咩？我覺得個個都好熟。哇，熟㗎。呢個係生嘅，生。熟㗎。係仆街。所以嗰陣時就我細啲，我大過佢啊！所以中間嘅。呢個特別重，有你先。呢個特別重。好啊。好，仆街啦。等先，點解啊？俾啲提示啦。係咪而家你唔會而家做我？其實你哋將隻雞蛋打橫喺平地轉，咁樣轉。生雞蛋就會自動起身，熟嘅雞蛋永遠都係瞓低轉。家陣我哋逐個轉。真係喎！我等。佢要起身啦，咁樣叫企啊？唔係企起身。嚟先。放。都開始辛苦啦，係咪？要唔要提示先？唔要。我俾個提示大家啊！嗱，見到啲雞蛋上面有啲數字嘅，呢一隻雞蛋佢有3隻數字係一模一樣嘅。25又試，你試啦。 2506，唉，全部都2506。Let's go！ 成功！哦，犀利！唔知㗎，希望在明天啊嘛。生命滿希望，前路有